喺呢度咧，首先特別多謝銀行學會啦，將呢個獎項咧頒發俾我哋 HSBC 嘅。呢個獎項咧，對於我哋團隊嘅意義係非常之重大，因為咧呢個代表住我哋嘅人才發展策略啦，同埋業務策略咧緊密嘅結合，透過精準同埋創新嘅方式，將人才發展嘅方案咧帶俾我哋嘅人才同埋我哋嘅機構，透過領導力嘅發展啦，培養未來嘅技能啦，或者係培養呢一個學習嘅文化咧，我哋都係不斷聆聽業務領袖同埋人才嘅需要，不斷咁樣整合，將最好嘅人才發展方案咧帶俾我哋嘅同事嘅。所以咧，我哋係特別高興今次可以攞到呢個獎嘅。展望未來啦，我哋喺人才發展嘅策略咧有3大個重點嘅。第一點就係咧培養我哋領袖嘅領導力，佢哋可以凝聚團隊嘅共識啦，發展人才嘅潛能，將願景咧化為呢一個可持續嘅成果。第二點，持續咧培養我哋人才嘅未來技能啦，包括成長型思維啦，亦都係包括譬如話 AI 嘅應用啦。希望佢哋與時並進，將最好嘅表現咧去帶俾佢哋。最後一點，我哋希望培養持續學習嘅文化，令到同事咧可以不斷咁樣更新佢哋嘅知識，展現佢哋最佳嘅表現。